咦？呢件貨出面賣成千，依家上網賣緊5嚿水咋？咁平會唔會有問題㗎？可能人哋係做批發，況且要我過數俾佢，入埋銀行戶口做證，邊有人啊為咗咁少錢去犯法㗎？咁啊係，你試極都係5嚿水啫。係喎，當我 send 埋張入數紙，睇下幾時有貨收先。有人中計，俾錢我哋使啦。喂，7號卡， 7號卡，Pat 姐，今次我哋買翻嚟啲銀行戶口，好似都幾啱用喎。梗係啱用啦。同我揾多幾個銀行戶口翻嚟，繼續喺網絡幫我做網絡打手，俾多啲 like 我。而家加加埋埋都差唔多成8人中計，成5皮嘢㗎。呢鑊仲唔快過周潤發？等我 block 咗佢先。喂，做咩 block 咗我啊？咁我點揾翻佢啊？今次真係 GG 啦！唔好以為金額少就唔會俾人呃，唔想下個輪到你，就要記低3樣貼士啦。1. 身份認證交易平台，大家透過有身份認證嘅交易方法俾錢，例如 PayPal 或者係信用卡。2. 睇深啲睇闊啲，記得做多啲資料搜集，除咗好評，仲要記得要睇埋負評㗎，摸清楚對方嘅虛實。3. 如果都仲係有懷疑，就打防騙易諮詢熱線18222啦，咁樣賣家買得安心，賣家賣得開心。